第一幅拍賣嘅咧就係啦，咁係啊蔡光輝弟兄，係啦，咁佢呢一幅個主題係乜嘢啊？唔係食閉門羹啊！咁希望呢個叩門啦，能夠叩大家嘅心門咧，有人係可以打開嘅啊！咁嗰個底價係幾多咧？大家估下？冇估啦，冇估啦，直接開估啦。係啊，3萬，係嘛？冇錯啦，啊，咁我中國人好中意嘅係港幣3萬蚊，得唔得？港幣3萬蚊。每舉一次手咧就係跳1000蚊嘅。咦，有啦，啊，我當你係㗎啦，哇，有人舉手喎，阿東和興係咪？啊，大家舉手當係㗎啦嚇。好唔緊要嘅嚇，即係呢個係對大家一個挑戰啦。咁我當中即係有咁嘅經濟能力嘅弟兄姊妹一定有啦嚇。咁但係可能個起始點好重要就係對我哋學院係嗰個時光係有嗰個認同先係一個最重要嘅起始點。縱然啦，未必係今日，但唔緊要。咁但係責任已經託付我啦，所以我會繼續嗌多幾聲啊！好有冇？之前呢個係咪咧代表住末世嘅日子咧？喺啟示錄嗰度咧講耶穌係敲緊門啊！哦，呢個係另一段經文嘞喎嚇。咦，咁啟示錄啊，要阿陳大同博士喎，因為遲啲佢將會出呢個啟示錄注釋啊。佢已經出咗唔知2本係嘛，2本舊約嘅注釋書啦嚇，賣下廣告啊，就係傳道書同埋呢個耶利米哀歌係咪啊？唔係耶利米書，係好啦。係咪嗰圍會有反應咧？係喎，嗰圍有3博士喎。係咯，3博士係咪有反應？係啊，第3圍有啱好係有3博士啊，第3圍有3個博士級嘅。咁啊，唔知會唔會博士級嗰啲係適合做呢樣嘢啊？OK， 我開下玩笑啫啊，即係唔會強迫大家嘅。係啦，如果真係嘅就可能你企起身舉雙手啦。可以，你同埋可以咧係行出嚟睇一睇幅畫嘅。呢個更加好啦。咁呢幅暫時可能大家要諗一諗，係嘛？諗一諗唔緊要啊，即係人係一條會思考嘅路係啊。咁大家可能想諗下少少冇問題。好，咁第二個咧就應該係梁亞仁董事啊，佢嗰幅一粒麥子啊，嗰幅就當大家喺個腦海裏面啦嚇。咁嗰幅咧係18000蚊嘅，我冇記錯啲話嚇，因為梁牧師提我係18000蚊嘅。好，咁趁阿梁牧師出去，可能出去攞，有機會攞緊之前啦，咁啊去到頭先朱樂平老師啦，嗰個畫冊男女平等啊，同蔡光輝弟兄一樣啊，嗰個拍賣價係3萬蚊嘅。而家個次序咧就係3萬、18000同埋3萬。當然你話咦，我3幅都要晒，冇問題啊，絕對可以啊。係啦，好啊，證明我冇肩周炎啦嚇，都可以攞咁樣揸住有10分鐘。大家記唔記得頭先咧阿梁弟兄咧梁老師分享嗰個一粒麥子嗰個故事啊？大家記唔記得啊？係啦，一粒麥子咧死咗喺泥土裏邊，先至代表住咧帶嚟嘅咧唔係死亡嘅喎，反而咧係死而後生，係咪啊？咁另外下邊咧就係佢嗰個係一個人嚟嘅，佢將呢一個種子放咗喺泥土嗰度，表示咧呢一個係生機嚟嘅，係咪？即係人生咧，佢係好似睇落去係會死啦，但係咧其實帶嚟嘅咧係一個新嘅希望、新嘅盼望一樣，一粒麥子。好，
好，咁大家可以繼續食嘢啦嚇，咁啊繼續可以去思考下，可能係一個開始去諗一諗啊。係院長嘅童年啦、青少年成長啦，同埋教育侍奉啊。有留意啊，係啦，要留意啊，因為一陣有獎問答比賽啊，得唔得？咁啊，全部都喺條片裏面啲字幕嗰度留意啦。有莫光庭老師啊，黐黐嘅。我大家一齊唱啦，好唔好？弟兄姊妹、董事、同工，你哋好。咁我係 Kiki 姊妹啦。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大家可以坐埋一齊慶祝院長嘅生日喎。咁不如我哋依家首先大家俾熱烈嘅掌聲，邀請院長上台，好唔好？天父上帝全能力嘅神賜力量俾兩院長，保護佢身體健康。願主耶穌嘅愛心充滿佢嘅心，幫佢愛同工、愛學生、愛主嘅教會，建立教會嘅。願聖靈充滿佢嘅心，繼續帶領佢，俾依仗佢，繼續藉着佢嘅生命祝福主耶穌嘅教會。願天父上帝、主耶穌基督、保惠師聖靈常與院長同在，從今日直到永遠。阿門。生日快樂！咪住先，大家啱啱聽完嗰個生日歌英文嘅版本啦，咁不如我都邀請大家再一次唱一個中文版本嘅生日歌，咁咧就會由 Sandy 弟兄伴奏，咁大家準備咯喎！
為院長祝福。大家望鏡頭啊，院長，院長望鏡頭啊，唔靚㗎張相。好啦，耶！師母方便啊，唔好叫佢出，我哋一齊切蛋糕、吹蠟燭咧。院長咧都好想感謝翻大家喺咁多年嚟對佢嘅支持啊，對學校支持，對院長支持。咁院長，你有冇一啲好快嘅説話想同大家講呢？幾句㗎咋嚇，淨係可以幾句，因為咧之後嘅節目好緊迫。嗱，咁我就俾你講幾句啊嚇。我哋都好感恩嘅，一齊嚟到齊感恩啊！因為而家已經年中㗎啦，所以越感恩就越蒙恩。盼望我哋嘅學院都係咧，逢係年中都唔好忘記神嘅恩典，真係數之不盡嘅。所以我哋前面嘅路，佢一定會帶領我哋嘅。所以我哋哈利路亞讚美主，讚美主，好好好。咁我哋咧接下來咧就會有一個小環節啦。咁唔知大家聽唔聽到院長頭先透露咗少少係乜嘢環節喎？咁就係咩啊？我有獎問答喎。咁咧，因為院長為大家準備咗少少禮物，想送俾大家啦。咁我哋聽下黃生講嗰個遊戲規則先。好簡單啫。而家係幾多月啊？請問？冇錯啦，每一圍係邊個係12月生日？如果係多過一個嘅，就唔該猜包剪揼，得唔得啊？明唔明我咩意思？如果冇12月份嘅，就最接近12月份嘅，譬如11月或者10月，如此類推，只可以一個出嚟嘅啫，清唔清楚？係啦，即係我哋有15圍，即係有15個人，就全部出晒嚟，就橫排。聽清楚啊！橫排唔係直排啊，因為我教過㗎，直排咁樣排落去排唔到㗎，你打橫一排排過去啊！即係咧，每圍咧揾一個人，一個幸運兒上台啦。咁呢個幸運兒係需要佢嘅生日好接近12月嘅。月份係12月。12月份。冇12月嘅就係一路咁樣推落去。總之揾一位幸運兒上台。你係幾多月咧？20號，好。由呢度開始好唔好？大家我哋黐埋少少，親近少少，夾埋一啲，等攝影師可以影相啊！介紹嘉賓啊，歐太好難得係我哋嘅長期嘅支持者嚟嘅，所以好多謝佢，好難得舊年今年都能夠嚟嘅。阿歐太，我哋院長都有份禮物俾歐太喎，我哋請影相留步，好。同埋黃生都上台，係我哋行前一步。多謝嘉賓，多謝幸運兒，多謝院長。華已經建立咗，至今已經超過10個年頭啦。咁呢個10個年頭都有好多義工佢哋嘅奉獻啦，佢哋嘅支持。咁咧院長咧就話啦，今年不如佢都頒一個獎俾特別獎俾義工，多謝佢哋咁多年嘅支持同埋係咯付出。咁咧院長，你咪要頒獎俾義工啊？咁咧佢就話咧要邀請梁建忠牧師、阿華爾嘅牧師上嚟啦。咁咧就為義工頒獎喎。咁咧我想大家聽住以下嘅人名，咁就準備上嚟咯喎。咁第一個咧就係黃偉希弟兄，阿希弟兄你好。第二個咧歐偉昌弟兄上台啦，有你嘅義工獎啊。之後咧就孫浩晴弟兄上台攞獎。第四咧就 Oscar，
唐浩軒弟兄上台攞獎，領取呢個義工獎。仲有梁牧師，好，仲有賴俊傑 Caleb 弟兄上台攞獎。仲有呢個陳嘉慧 Annie 喺咪度？哦 Annie 唔喺度，病咗。但係仲有我啦，梁寶珠 Kiki 姊妹。之後仲有嚴樹明指揮老師，咁咧嚴老師就負責作賀詞嘅老師，一陣咧都會俾大家睇下佢為院長今日生日作咗一首賀詞喎，大家要俾心機閱讀下。嚴老師上台，咁之後仲有，冇啦，院長要俾頒獎啦，院長。未 ready 咁，不如我逐個問下你哋曾經做過啲乜嘢義工咧？阿蕭浩庭想問下你弟兄，想問下你幫過華爾做過啲乜嘢咧？係咁已剪過幾條片咁樣。即係你嘅技術支援喎，我哋係可以咁講嘅。咁，佢準備啦，咁我都要問下嘅。阿俊啊，請問你係負責啲乜嘢咧？幫佢搬嘢啊，去剪片咁樣咯。吓？我曾經同你都係同工嚟嘅，我相信咧你唔止做過咁少嘅，你太謙虛啦。咁我哋問下呢位弟兄，我唔識你啊，因為我歐偉昌，係啊。弟兄，請問你又幫華爾做過啲乜嘢咧？幫手輯錄嗰啲 PowerPoint 啊，整嗰個視頻嗰啲。即係剪接咁樣。好啊，感謝你啊！你好啊，弟兄，請問你叫咩名？同埋你做過啲幫華爾幫手過啲乜嘢咧？係你好啊，咁我叫阿希啦，咁咧我就幫華語咧，主要係做剪片嘅，咁當然有其他嗰啲嘅幫搬台咧，我都有幫手嘅，就咁多啦。感謝你啊！阿希，感謝你。你好啊，弟兄，請問你叫咩名啊？我唔識你啊，因為Oscar，咁想問你幫過院長或者幫過華爾啲乜嘢咧？原來今晚嘅片咧就係 Oscar 幫手，好犀利啊！好感謝你啊，犀利，開心認識你。嚴老師，請問，其實我唔使問你，我都知你做咩㗎啦。咁你雖然咧依家就未得睇嗰個賀詞啦，咁我想問下你，今年為院長作嗰首賀詞，有冇啲咩心聲想同大家分享呢？或者當中有啲乜嘢意思？或者點解你會作詞？即係你分享都可以分享俾大家睇。靈感到咁就寫咗首詞咁咯，即係當遊戲咁玩。係咯，可唔可以朗誦一次咧？好啊，咁陣間就朗誦先。多謝你啊，多謝你，袁老師。係邊個啊？Annie 媽媽係咪啊？Annie 嘅朋友。係啊，仲有 Stanley 啊，今日幫手司琴嘅 Stanley 義工，佢咧係時時幫院長彈琴嘅。好啦，我哋夠咯喎，夠晒啦嘛？咁不如大家影相啦，我哋可以合埋啲。院長影相啦，影咗相先啦。仲有邊個啊？我都有份嘅，因為我係監製嘅，所有啲影片都係我嘅，係咁。影相先，你都要有。影相。哎呀，好開心啊！原來院長自己準備咗自己禮物，我都第一次睇。好啦，大家影相，咁咧大家都知道我都要影相，係。好，留意攝影師嘅指示啊！大家褪前一步。即係香港姐咁樣，香港小姐咁排。好，請各位義工慢慢落台，多謝你哋嘅
支持。咁大家都認識咗，今日呢個環節真係好好啊，俾大家認識華語原來真係有好多義工需要啦，同埋呢，佢哋呢係需要好多技術嘅支援。如果你內心中都有呢個感動啦，或者好想出一分力，都歡迎你同院長講，唔需要怕醜，因為院長都會好開心認識你，或者為你知道你想為華而幫忙，係咯，咁大家繼續今晚嘅飲宴咯喎。好，各位嘅來賓，咁咧就最後嘅一個少少嘅報告啦嚇。但係首先大家多謝大家嘅來臨嚇。咁仲有咧，我哋咧同大家講一個好消息。咩好消息咧？就係我哋嘅華語嘅事工嘅嚟緊嘅發展啊嚇。咁咧就少少俾大家3分鐘時間了解一下嚇。我哋喺華語嘅時候咧，我哋跳一下。咁其實我哋啲學院咧，因為而家一直嘅學生嘅人數增加啦，而家有3班學生，有43個人上堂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整個嘅嗰個事工嘅培訓咧係越嚟越多嘅嚇。咁接落嚟咧，就我哋而家咧就我哋嚟緊嘅明年咧，即係就開始一個培訓中心嘅。咁我跳落去培訓中心講嗰個嘅，俾大家了解一下啦嚇。呢個咧，我哋嚟緊咧，大家講好消息同大家講咧，我哋喺大榮華嘅3樓咧，我哋會租咗個地方咧，係做嗰個培訓中心。咁呢度咧係嗰個嘅面積圖嚇，咁咧有2000尺地方啊。Next 下一幅呢度咧將來個設計嚟講咧就會係咧呢個中心嚟講咧就會咧禮拜週間咧會開一啲培訓課程。咁禮拜六、禮拜日咧就咧做團契小組同埋崇拜用嘅，所以佢個設計嚟講咧就係有個大禮堂啦，有講台啦，咁呢度有課堂啦、親子區啦，同埋上課室嘅地方。咁呢度咧做一啲嘅嗰個嘅 counseling 啊，嗰啲嘅個地方嘅嚇。咁所以呢個中心嚟講咧就會提供一個大家睇靜少少1分鐘啫，好嘛？至少1分鐘。呢個地方咧就會周間咧，到時咧會做一啲嘅心靈嗰個嘅輔導嘅房間，咁提供啲輔導嘅嗰個空間。咁亦都係會提供啲嘅你又知道我哋好多字畫咧嗰個靈修咧，咁亦都係提供一個嗰個靈修嘅可以靜修嘅空間嘅地方，喺俾我哋啲信徒嘅嚇。咁仲有咧，我哋亦都會咧做一啲嘅新移民服侍。咁我知道喺現今嘅社會裏邊咧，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啲嘅嗰個夫妻之間相處嘅關係嗰個需要融洽嘅，需要和諧嘅，同埋親子之間嘅。
咁呢度咧，亦都我哋會開啲嘅，所以嘅好似兒童遊戲治療師嘅嗰啲課程咧，咁去開嘅，咁就喺呢度利用呢個空間嘅。咁仲有咧，將來嚟講咧，做咗科工作嚟講咧，我哋都會咧做一啲義診嘅工作啊。咁咧就喺當中裏面咧，我哋提供啲嘅會聯絡啲醫生啊，係做中醫義診啊，或者西醫義診嘅工作。咁仲有咧，其實咧，我哋呢個培訓中心嚟講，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就係咧，我哋禮拜六、禮拜日咧係提供一個平台咧，係俾我哋啲學生咧去做一個嘅嗰個嘅牧會實習嘅啊。我哋幫佢哋咧係由我哋老師咧去督導佢咧，係俾佢哋咁嘅實習。佢哋點樣去教主學啊、帶主學啊、帶敬拜啊、講道啊，我哋當中裏邊咧，我哋所教嘅嘢咧，都喺度呢個平台裏邊嘅中心裏邊咧，係俾佢哋一個訓練啊。咁咧呢個，所以我哋係一個咧，將我哋神學教育咧結合咧，係點樣去落實咧，帶佢哋去栽培佢哋，成為一個全方位嘅嗰個嘅領袖，係牧者嘅。咁所以我哋嗰個培養中心嚟講咧，係咁嘅嗰個嘅設計。咁呢個設計嚟講咧，係幫助大家需要紀念嘅。咁我哋咧前期講咧就呢個需要嚟講咧，係其實係將我哋嘅整個嘅神學教育裏邊咧，係將佢整合去做培訓嘅。咁呢個大家需要紀念。咁當然啦，嚟緊嘅出年嚟講咧，就我哋開始咧就前期首先做個裝修先。咁有2個月免租期咁去裝修。咁裝修費用咧大概30-40萬到。咁之後咧，我哋每個月咧嗰個嘅長租用費咧就24,000啊。咁24,000嚟講咧，我哋只需要咧前面咧係經過2年之後嚟講咧，其實就可以咧係將來咧我哋會有啲嘅會眾咧係喺同向街坊全方位嚟講咧，會帶佢哋成為當中呢邊嘅嗰個當中嘅會眾嘅。咁嗰度嗰個地點有個好處咧，就係咩咧？第一係咩咧？我哋華語可以好容易去善用支援嘅地方，即係喺大榮華3樓，我哋兩三分鐘我行到過去啦。第二嗰度咧，亦都係咧係團契咗之後咧，係下低落去就食飯，你可以做一個團契 fellowship 嘅地方，崇拜之後都係。咁所以你個係一個好適合咧，係一個凝聚咧嗰個嘅團契俾肢體間個生活嘅關係。咁嗰度亦都係一個福音嘅據點。大家睇一睇個圖咧，睇一圖啦。下一幅。嗱呢度就係而家現場啊嘛。再下一幅。再下一幅。呢度咧就係嗰個現場。而家雖然係空嘅，但係將來咧係會好多咧，大家去想像好多人咧喺呢度咧會出入入，亦都喺度團契敬拜地方。亦都係一個福音嘅據點，亦都喺當中裏邊咧係帶領人歸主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帶領我啲學生嚟講咧，係帶領佢哋咧點樣做呢個福音嘅工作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嘅大家紀念，呢個係學院嘅整個培訓事工嘅嗰個發展啊。大家請個紀念好嘛？咁所以最後咧，我哋好需要大家支持啊，好嘛？我哋最後一齊紀念我哋嘅需要，亦都係祈禱下。七天父恩典主，從歲首到年終，你嘅眼目冇離開過華爾。我哋從零開始，你哋帶領我哋前行。喺好多年嘅歲月當中裏邊，你不斷去使用華爾嘅服侍咧，去栽培好多嘅基層嘅牧者。過去係咁樣。將來都係咁樣，我哋將我哋嚟緊嘅嗰培訓中心交落主手中，我哋盼望真係能夠可以繼續去拓展你嘅聖工，讓呢個培訓中心成為栽培更多嘅傳道人嘅地方，亦都係一個福音嘅中心，帶領人歸向你，亦都係一個敬拜中心，喺嗰度去敬拜榮耀你。主，我哋將
呢個地方交託恩主手裏邊，求你賜福，亦都帶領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其實喺當中裏邊好需要大家嘅頭先所講嘅好多義工嘅參與，無論係畫則啦，無論係裝修啦，無論喺整個之後嘅嗰個嘅整個中心嘅服侍嘅開拓啦，我哋需要老師，需要弟兄姊妹一同去參與，因為我哋周邊喺整個嘅華語周邊裏邊，其實好多嘅未得之民，佢哋需要福音。好多國內同胞，佢哋需要福音，追求你使用我哋，透過呢個中心，讓我哋嘅學生能夠得到嗰個嘅牧職嘅訓練，亦都透過呢個中心能夠成為很多人呢能夠得救歸主接受栽培，成為主的門徒中心。我哋交到主手中，願你賜福。最後你將眾人交到主手中。願主耶穌因為天父慈愛聖靈感動，常與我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阿門。